就係喺20面嗰次第5行啊，我為法王，依法自在，安穩眾生固然一世，呢就屬於孤起種啦。咁孤起種裏頭講啲乜嘢呢？是講流通嘅，佢又唔係流通分，佢雖然唔係流通分啊，就要講流通，講得短，後頭講流通分就講得長，咁就要知道嗰件嘢啊，將來就唔好亂同人哋講。如果亂同人哋講呢，嗰叫做妄宣傳啊。咁妄宣傳就冇乜好個效果嘅，就會引起嗰啲反對嘅人啊，就令佢就是得咗個謗法嘅罪，就令佢墮惡道，又不知幾時就出嚟聽法華經。唔講話聽法華經啊，就係方便經佢都冇得嚟聽啊，失咗佢個因緣，佢自己作嘅咧就叫做斷佛種嘅業嚟嘅，斷佛種就最大啦。如果係續起個佛種啊，個福就大啦。你破壞個大福嗰個罪咪大，就是世間法都係咁講啊。你破壞啲貴重嘅嘢啦，你嗰個人得罪就大去咯喎。個佛種唔係一件小事噃，你都會破壞啦。咁你話得罪應該有幾大呢？如果續起嚟個佛種啦，你話得貨應該有幾大呢？即使個罪福兩家係相對嘅，咁啊在乎你信咧唔信兩方面嚟講。就按住嗰唔信嗰嚟講呢，就先入阿鼻地獄。此世界壞者有第二個世界，千萬個世界無數劫受阿鼻地獄。咁有出地獄之期噃呢？有就有嘅，出地獄都冇乜好嘢，又墮落畜生啊！何等畜生又話唔定嘅。喺畜生嘅這過日子亦相當長久，咁啊有人冇呢？如果會有，如果做人啊，又唔係一定叫做有福人、貴人、好人，都係做埋嗰啲不成人嘅人嚟嘅，正係所謂叫做雖生人世上未得為天人。咁就唔算係人添喎，好似貧窮下賤、多病多惱，即係唔安樂啊嘛。雖然做人多病多惱多不安樂啊，亦唔會有幾耐個人俾佢做，佢一轉又是轉到地獄啊，或者又轉到畜生餓鬼啊，都係咁轉嘅咯喎。咁你又點知道呢？佢個問你就咁講咁啊，佢個問你就咁樣講喎。依無數劫而恒河沙生借龍鴨，諸根不改，尚處地獄而有緣觀。咁咪呢地獄嚟嘅噃，在二惡道而幾舍雜，二惡道啫就唔係地獄嚟啦。就算你出地獄咧，出地獄就係畜生餓鬼，叫做惡道啊！嗰個畜生餓鬼又好雜嘅，咁啊姑莫論佢雜成點樣啦，佢仲不離得開嗰一類物咁嘛，又好密嘅喎，即係前文所講嘅以恒河沙生借龍鴨，家下講以恒河沙生借地獄畜生餓鬼，咁啊都係喺個次走嘅咧。呢個以己而說雜啊，以己而說雜係一個譬喻嚟嘅，好比自己
惡蛇咁。惡蛇有時會離開嘅，去街啊，落鄉下啊，出門去遊耍下，佢一定會翻嚟嘅。翻嚟食飯唔頂，翻嚟瞓覺唔頂，翻嚟顧住間屋嘅，梗係依依不捨噶嘛，自己間屋嚟啊嘛。咁有好多嘢喺此，咁就好在意間屋。屋就係在意嘅，但是畜生餓鬼就唔係在意。佢雖然唔係在意啊，佢一個出入來往同嗰個在意嗰間屋一樣嘅。啊，咁搞法噶，係噶啦。而恒河沙池都係咁樣噶啦。咁啊，究竟還有乜嘢變遷冇呢？當然是有啦。就講佢變遷個就多啦。講到做畜生，嗰個駝驢豬狗使佢行處，亦上上做駱駝喎，又上上作驢仔喎。呢兩個字咧就好叻㗎。如果係推廣嘅，又都不知幾多啲駝重嘢嘅嘢嚟。又做豬做狗喎，又係兩件事。呢兩件事呢就唔係講駝嘢噶啦。個豬供人個口福，個狗就供人守門，也會有俾人食嘅有。呢咁樣嘅嘢啊就好密嘅，點樣又見得佢密啊嘛？佢而行處啊，個行處就是散步嘅地方嚟嘅。你個人住喺邊度，不能住咁嘅處啊。有時行開去，朝頭早去散下步，或晏晝散下步，晚就又會散下步。咁啊，處處都會有去邊笪地方散步嘅，叫做行處。呢個駝驢豬狗啊，時時都有得做啦，咁樣。又唔係講行處咧，係我歡喜行啊。咁你做駱駝驢馬豬狗，你歡喜做係咪啊？歡喜就唔係歡喜，你唔歡喜咯，你又何必要做咧？呢件嘢又唔係咁講啊，都唔知道嘅，即是不自由啊！咁業報到佢喎，你話業報到佢咯，佢並未有作到咁個業因啊，報乜嘢家伙啫嘛？亦可以講得起，佢未作咁個業因，佢有個根本業因啊！乜嘢叫做根本業因啊？最初是《謗佛法經》個業因嚟嘅，有嗰個業在無量劫以前作落嘅，呢件嘢就好難明白啦。佢作一種業因啫嘛，即係《謗佛法經》嚟嘅，係啦，作一種業因嘅。既然是一種業因，應該係受一種個果報啊，可以集成咁樣嘅話，種種嘅區別果報，呢件嘢啊，又係令人家莫名其妙喎。你冇追究呢啲嘢嘅，呢啲嘢啊，你想追究佢啊，你成佛啦就可以講得起，因為眾生嘅業唔話得一定啦，唔係一定會做嗰樣嘢，即受嗰條報嘅噃。咁你話《法華經》係罪業嚟嘛？係啊，咁咪應該係受乜嘢報啊？應該係受阿鼻地獄報咯。咁咪受阿鼻地獄報就係咯。點解搞咗咁多嘢啊？呢啲係佢個阿鼻地獄之異業嚟噶，啲異業嚟喎，唔知道嘛？佢有少少關係個《法華經》噶啦嘛。咁啊，在嗰個異業裏頭做乜嘢等等，畜生又做人啊，咁佢有作多惡業因緣冇咧，嗰亦有，嗰件是有啊，都唔講佢，
就喺根本上講起，呢啲係之末嚟啫。我打你祝福吧，你在咁人類呢嘅，你是下賤人，我知道我自己下賤人啦，我亦可以祝福啊，祝福我來世就唔賤噶啦咩？啊，呢件嘢啊又唔係咁講啊，你作福都唔會得唔賤，仍然是賤，呢個道理就講唔去到嘛。有乜嘢叫佢講唔去啊？你個根本惡業未消啊！你作福，我打你個福唔消啊，有個福下一次嘅，都唔得享受啊！佢咁計嘅喎，呢個道理我就好難明啦。仲有啊，我哋對你講，你作得有惡業，就唔係好比謗佛法經個業咁重嘅，作得有地獄業或畜生業或餓鬼業作到啦。咁你又作得有福喎，你又作得有福嘅，睇你個福報得急咧，就報你個福；報得個福慢就在後先灑罪就再講。呢件嘢又好比有一個人配定咗個時間咁樣嘅，又唔會有一個人你配定佢嘅時間嘅，又唔係講有乜嘢閻王啊、有十典啊呢咁個撈教嘢，唔會受報啲，又的確係真係梅花間竹我都會有。我記得有一句說話清清楚楚嘅，《金剛經》裏頭講嘅噃。《金剛經》邊處有乜嘢梅花間竹嗰啲啊？有啊，你慢慢去尋嘅啦，我又唔得閒同你講，講下好啲嘅，提下都好啦嘛。如果提一提嘛，就《金剛經》裏頭咪有句咁嘅話：受持此經為人輕賤者，先世罪孽應墮惡道啊！而今受持此經咯啊，先世罪孽就為消滅咯。當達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啊！咁豈有不是福嚟嘅？你又受持此經，個福啊更大啦！又冇事幹呢，就消滅咗佢。點解會消滅咗佢？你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唔係消滅嘅？咁搞法㗎，係啦，呢個福嘅力強啊！佢雖然先世罪孽應墮惡道啊，佢又唔墮啫。咁假如雖然唔墮啊，你唔讀法華，唔讀般若經啊，受報唔受報咧？咪當然受報啦，仲使講？咁嘅受持般若經就唔使受報咯，係啦，就唔使啦。呢個道理又確係難明喎呢啲嘢。當然咧，你又想唔能明晒嘅，又邊次嚟得咁好機會？你又冇咁個智慧嘅。照咁講啊，就是福大就福搶錢去受報，個罪大個罪就搶錢去受報。呢個係絕對冇乜客氣嘅。家下都唔講嗰件嘢添，家下講嘢家我啊，講個根本罪啊，個根本罪就冇乜更改嘅，冇乜梅花間竹咁直頭一路趕落去，就係咁樣，經無數劫而恒河沙，都係咁樣搞來搞去，唔係圓觀就係卸責，唔係卸責就係行處，旁思經過獲罪事，呢個就歸根係咁樣講，佢有福都唔中用噶啦。哎呀，呢句說話就得人驚啦嘛！有福都唔中用我，我就係咁話你有福都唔中用。咁你有福啦，你就話唔中用咯，豈有不是個福滅啫？咁又唔係咁講，又唔係講個福滅啫。我話你唔得受用嗰啲，唔得受用就係滅啫咯，唔係咁計嘅。你有福因呢，你個福力呢敵唔住
個罪力㗎。依然是獲罪而是福乜嘢家伙啫？個福都冇用㗎，有用咪帶將來咯。呢個係叫做罪人作福都冇用。咁啊總有個辦法㗎嘛。如果總有個辦法啦，就要照翻上臂輕慢菩薩嗰一品嚟講。咁我估呢度有乜辦法啫？佢點講啊？佢講啊，後來仍然愛受上臂輕慢菩薩教法啊，呢個係辦法嚟嘅。咁第二個呢又唔係一樣。你謗佛法經得如是罪啦，你可以讚法華經，受持法華經得法華個福佢罪當然消滅啦，個福就蒸蒸日上啦。咁何樂而不為呢啲喺第二處摸乜嘢福？第二處嗰啲福係咪唔使得嘅？我打你成佛，你喺個拳架好似摸打你成佛都唔中用嘅，你亦都唔會成佛。你有咁重個罪惡俾你成佛就好咯。嗰件嘢真係要小心啦，在所遊方就莫妄宣傳。又講到做人物，若得為人聾盲暗啞貧窮諸須以自莊嚴，佢好莊嚴莊嚴喎，以啲咁樣嘅嘢為莊嚴，佢唔係想，不過離唔開就係啦，離唔開即係好似嗰啲人好着衣服唔係莊嚴咩？又好打整，又用啲其他啲金銀各樣嘢裝住個頭，裝住個身，裝住個腳，裝住個手，呢就係一種美觀嚟嘅，叫做莊嚴。呢個係一個譬喻嚟，盲我暗啞唔離得開貧窮諸須唔離得開就好比個身上各種個美麗貴重之物嚟咁就艱難咯。水中觀燒戒賴擁追，如是等病以為衣服。我哋啲人個衣服好好丑醜都唔應該離開嘅，如果離開就攞形噶啦，攞形打赤辣噶啦，好唔好睇嘅，係人都唔係咁樣嘅，除非沖涼咯。個衣服係我哋必須要着嘅就不可離身。佢又有一種嘢唔離身嘅喎，水腫乾燒病戒賴擁追瘡，佢唔離身嘅。呢個係乜嘢嚟呢？又唔係破屍筋骨，係罪嚟啦。咁世間上嘅人啲咁個病都仲多，難道佢個個都是謗法華經？如果係謗法華經嘅話，就是一乘菩薩嚟喎。咁你家下定佢謗法華經一實係一乘菩薩當然啦，定實即佢係一乘菩薩噶咯。咁世間上咁多病人，你話佢都係謗法華經嚟噶啦，唔係大家都是一乘菩薩係咯，亦都唔會各種惡業受如是報嘅仲多。不一定是謗法華經，你冇揸得佢咁穩。不過言下咁樣講呢，就是講個謗法華經嘅人一起咁講落嚟。仲有個身上臭處垢穢不淨，心着我見增益親毀。個身事上都有啲臭嘢住在佢個身中，佢係人嚟噃。個人呢又本來人身就未必話個個有臭嘅，當然你個個都臭咁啊。不過佢嗰一種人呢就係啦，佢臭個。咁世間上啲人有啲係臭嘅，係唔係呢？有嘅。咁講嗰種罪人喺個人類中做人，
佢亦有一種感覺病啦。呢啲係病嚟喎，佢又邋遢污糟啊！邋遢污糟可以洗啊嘛，你個洗就得噶啦，洗佢都唔乾淨噶噃，乾淨一準咯。為乜嘢事幹佢又會救畏不淨咧？佢冇福噶，佢就要做啲救畏不淨嘅工作，個身在其中做咯，佢唔係邋遢咯。佢邋遢會洗乾淨噶嘛？你洗一盞又邋遢嘅，不如唔洗佢仲好咧，就有咁咯，都係咁搞噶啦嘛。呢個係身污糟，仲有心污糟喎。個心啊點唔會污糟啊？我講個心污糟俾你聽啊！心像我見，呢個就係心污糟，不知身污糟，就咁得意噶。像我見佢都心污糟啊！咁啊，人人都有我見啊嘛，亦算係污糟噶咯喎，係有嘅，就冇佢咁深。哇！佢個心認真邋遢啊！佢爭益親為呢個亦係心污糟嚟嘅。佢親為心啊，格外猛刺哦，叫做爭益即係加增多上去叫益。呢個益唔係利益嘅益喎，即係多咁解嘅，疊上去格外親恨。咁啊為乜嘢事幹親恨啊？佢咁樣嘅喎，冇人得罪佢，佢都係咁樣親怒啊！佢為乜嘢事幹？佢眼見耳聞，佢就係要發怒噶啦，個心就發滾噶啦，係嘛？又即是妒忌嚟啫。妒忌人哋啲好處，佢有一等人啊，見人哋不合理，佢就好講不平，佢就親為嘅又唔同呢個講法啦。見人不平啊，就係干涉人啦，呢個叫做好打不平啦。呢個係福嚟嘅，佢有福喎，所以解決啦。又唔係講親為。一定係罪，然後呢次講咧就講佢個地獄個異樣嚟嘅，雖然係人啊，仍然唔合理嘅人，咁啊應該點樣叫做合理嘅人啊？合理嘅人要和平啊，點樣和平啫嘛？大家應該公公道道啊，你如是，我亦如是，佢唔得公道啦。佢個心污糟啊！呢個冇法子嘅，個報得佢污糟啊嘛，身污糟，心污糟，仲有污糟喎，淫欲熾盛不擇禽獸嗰啲，亦係心污糟嚟嘅，身亦係在內，旁識經過獲罪意思，身心都不淨啊！既然身心都不淨嘅話，可以算得係作罪冇啦嘛，平常人就係講作罪咯。咁佢唔係平常人咯，佢算係作罪冇咧。我打佢作福都冇用啊，唔講係作罪，佢個根本係個罪人嚟噶。呢個講根本上係罪人咯，就係罪上加罪。呢個係罪上加罪嚟嘅，咁啊喺呢次做人就罪上加罪啊！一路上去做畜生餓鬼地獄，咁係罪上加罪係唔係呢？有啦。